嘢叫做市民扮示威者啊？係咪市民去過示威佢就唔再係市民？係咪去過示威就可以俾警察去任意襲擊？就算係參加過示威、參加過非法集結，你有證據可以將佢繩之於法，唔係無差別嘅襲擊。近日根本警察唔當示威者係市民都不特止。琴晚香港係經歷咗一場史無前例嘅浩劫，係浩劫。全世界睇到嘅係一班着住制服、自命係警察嘅恐怖分子，衝入地鐵嗰度，無差別去襲擊香港市民，係不折不扣嘅恐怖襲擊。恐怖分子嘅首領盧偉聰係難辭其咎。乜嘢叫做市民扮示威者啊？係咪市民去過示威佢就唔再係市民？係咪去過示威就可以俾警察去任意襲擊？就算係參加過示威、參加過非法集結，你有證據可以將佢繩之於法，唔係無差別嘅襲擊。近日根本警察唔當示威者係市民都不特止，係唔當示威者係人。警察用曱甴去稱呼示威者，用臭雞去鬧女示威者，呢個係比納粹法西斯當年話猶太人係老鼠係有過之而無不及啊！因為佢已經唔係人啊嘛，你點樣去打，點樣去殺，已經唔需要留手，唔需要留情，唔需要用任何人道嘅考慮。盧偉聰，你睇住事件發生呢段日子，係一句聲都冇出過，係縱容，係默許，甚至係首肯警察嘅所作所為，先至有琴晚嘅恐怖襲擊發生。林鄭月娥都係同謀共犯，唔好以為可以置身事外，就係因為林鄭一直堅決拒絕成立獨立調查委員會，令到警察係再冇有效嘅監察同制衡嘅機制，令到佢哋有恃無恐、肆無忌憚、無法無天咁樣去襲擊市民。有外國朋友問我，佢話香港係咪一個安全嘅城市？對唔住，香港再唔係一個安全嘅城市。Sorry, Hong Kong is no longer a safe city anymore. Not only the protesters, but also the citizens, reporters, first aiders, social workers, and tourists will be attacked by the police. Please save Hong Kong.